大家好啊，咁啊，終於都翻到屋企啦，咁可以算係咧叫逆險歸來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我同我陶夫人喺塞浦路斯班機被取消之後，我哋嘅遭遇啦，同埋嗰個應變嘅方法啦，同埋咧就係嗰個心路歷程啦嚇。咁喺睇落之前，麻煩大家啦，撳一撳免費訂閱掣 ，like、comment、share， 咁啊最好睇下廣告唔該。咁另外我就有一個叫 Superfans 嘅渠道嘅，咁你透過呢個 Superfans 嘅渠道咧，就可以鼓勵下我哋，打賞下嚟，咁令到我哋呢個頻道啊能夠正常、快樂、健康成長。唔該晒。咁首先咧就係好多謝大家啊對我哋嘅關心先。連日嚟啊，我哋收到好多網友嘅問候啊，係嘛，祝福啊，咁咧我哋都好感恩啊。阿陶夫人咧就好感動啊，佢話真係估唔到咧，即係做人做咗咁多10年咧，都有一大班咁關心自己嘅人嚇。真係非常之開心啊！非常之快慰感恩。經過呢次之後咧，就我同陶夫人咧亦都係更加珍惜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時間，係嘛？即係盡量喺大家仍然係識行識走，仍然係冇病冇痛嘅時候，盡量去享受我哋每一分每一秒。所以嚟講咧，我哋將會咧係盡量啦盡量啦係去多啲旅行。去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睇多啲嘢，咁亦都係希望大家咧就係能夠珍惜自己而家手上擁有嘅嘢，同埋自己身邊嘅人。咁我哋發生咩事咧咁樣？咁我哋喺上個月嘅即係2月啦，2月20幾號、25號咧就買咗個 package 就係呢個tour 假期嘅 package，去呢個塞浦路斯啊。咁原定都係玩七晚嘅，即係住7晚酒店嘅啫。咁咧就係因為車好順利嘅喎，咁我哋禮拜3咧就去到啦，佢禮拜6就開戰啦。禮拜6開戰，咁開戰嘅時候咧都睇唔到有啲咩唔妥，因為嚟講咧就係雖然你話塞浦路斯就係喺呢個黎巴嫩啦，同埋呢個加沙或者呢個以色列咧，即係對出嘅啫係嘛，即係唔係好遠嘅啫。但係你始終咧你塞浦路斯係屬於歐盟嘅係嘛，即係歐洲一部分嚟嘅，唔係中東啊，即係地理位置咧就會係，但係咧如果你係政治嚟講咧，就係佢屬於歐盟啊，但係佢唔係北約啊。咁但係塞浦路斯係分咗兩塊噶嘛，一塊咧就喺北邊咧就係土耳其管轄嘅，另外一塊喺南邊咧就係即係一個獨立嘅國家嚟㗎嚇。咁咧佢嗰個政治啊，無論政治文化風俗咧，就受呢個希臘因為好大影響嘅。其實可以講咧就係希臘咧就係一個叫影子大佬嚟㗎，咁咧就分開南北啦嚇，咁咧但係咧就南塞浦路斯咧就唔係北約國家嚇，係歐盟國家啫啊，咁但係希臘就北約國家嚟㗎，咁另外北邊嗰邊咧土耳其咧即係管理嗰一邊咧，佢亦都係一個叫共和國嘅，不過咧就係淨係土耳其承認嘅啫嚇，冇國家承認嘅，但係土耳其咧又北約國家嚟嘅喎，所以咧就係塞浦路斯咧嗰個情況啊，即係嗰個無論政治嘅地理咧都好好 QK 嘅喎，係嘛？好 QK 嘅。好啦，當我一開始一打嘅時候，咁我同我陶夫人心諗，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咁諗嘅，好多我哋識嘅朋友喺嗰度，即係喺當地識嘅朋友啦，或者一啲住埋一間酒店嘅人啦，即係佢哋覺得都唔關我哋事咯，唔關佢自己事咯，因為我哋喺南塞浦路斯啊嘛。南塞浦路斯係歐盟嘅國家嚟㗎嘛，係咪？咁同埋你中東嗰度打啫，就唔係幾關事㗎嘛。點知咧打起上嚟之後咧，就好似倒瀉屎咁嘛。呢個伊朗好似發神經咁嘛，咁咧就係亂咁肥啦，可以講叫亂咁肥。咁啊點知咧就呢個塞浦路斯啊，南塞浦路斯喺我哋嗰邊嗰個機場，即係我哋搭飛機去落地啊嗰個機場咧 Paphos 呢個機場咧就就唔係附近嘅喎，再遠少少。一個古城咧叫做Limassol 嘅古城咧，咁佢喺嗰一塊嗰度咧就有一個英軍基地喎，咁咧就唔知點解咧有一架嗰啲無人機咧就撞咗落去英軍嘅空軍基地啊，皇家空軍基地嗰個跑道嗰度，就造成少少嘅損傷啦。由嗰陣時開始咧，塞浦路斯咧個局勢咧開始變，咁佢禮拜6咧就係開打係嘛，咁禮拜日咧就中啦，因為咧呢個真主黨咧就係宣布咧就支援呢個伊朗呢個神軍政府係嘛，就對抗呢個美國同埋以色列啦或者西方國家啦。咁收尾證實咧就嗰隻咁嘅無人機咧就係喺黎巴嫩咧真主黨嗰度射過嚟啦。咁
咁你就截唔到，因為嗰陣時係冇準備係去即係作戰噶嘛，咁啊引起恐慌。咁我哋個 Paphos 機場咧，即係我哋搭飛機走嗰個咧，就係短暫係有疏散過嘅，收尾都回復正常啦。由回復正常嗰刻開始，呢個 Paphos 機場即係我哋搭飛機離開呢個機場咧，從來冇關閉過，亦都係順利咁樣去運作，即係完全係冇問題嘅。只不過就係有啲航空公司佢驚有問題，咁咧就係取消咗啲班次咯。我哋乘搭嗰個 EasyJet 呢個航班，咪就係被取消嘅行列之中咯。咁至於你話飛中東嗰啲咧，其實一早就禮拜六一開打就已經好多都取消咗啦。主要嘅航班喺邊度飛咧？就唔係喺 Paphos 嗰度飛喎，就喺南塞浦路斯靠東北邊，即係靠住土耳其邊境咧，另外一個機場嘅叫做Larnaca 嚇。唔知有冇讀錯啦，叫 Larnaca。咁喺嗰度咧就真係取消咗好多班機啦，取消咗好多飛向中東嘅航線，例如杜拜啊、巴林啊、諸如此類嗰啲咯。咁你話歐洲航線有冇取消咗？都有，係啦，影響咗我哋咧就係星期三嗰班機咯。突然間好得意喎，你 EasyJet 咧唔知點解用 email 通知我喎。好多網友話喂，呢個年頭仲用 email， 咁我都覺得都有啲奇怪，因為其實佢有我電話㗎。佢俾個 message 咪得咯，咁但係點解我會第一時間睇到個 email 咧？因為我係即係登記咗喺英國咧，英國有一個叫做嗰啲咩旅遊警示啊，即係嗰個部門咧，如果佢有咩警示update 嘅咧，咁就係會俾 email 我嘅咁樣，咁我 join 喺度，所以我成日都睇 email 咯，先至俾我突然間睇到，咦？點解我哋班機原來取消咗喎？禮拜三飛黃昏飛，禮拜二晚7點幾先至通知我話取消，嗰時仲要啱諗住落去食飯，哇幾踢腳啊！哇做咩事啊？咁樣無啦啦咁樣，因為我好彩嘅喎，因為我成日睇住嗰個手機嘛，個 email 啊嘛，咁所以大家咧，如果係出去玩嘅時候咧，的確真係要睇埋個 email，唔好淨係睇個手機嗰啲 message 啊或者WhatsApp 之類嗰啲嘢 ，email 都好緊要嘅，原來嗰度好多嘢通知你嘅。咁我就第一時間通知 TUI 啦，因為我買 TUI 嘅 package 啊嘛。咁 TUI package 咧就即係打電話咪即係俾個 message 佢啦。個 message 叫我咧就因為個航班唔係佢啊嘛，佢叫我揾翻 EasyJet。OK，咁我就即時咧就係差唔多係即時嚟。其實我俾個 message 呢個 TUI 即刻答我噶啦。咁我咪即刻揾翻 EasyJet 啦，馬上就rebook 咗機票。好彩就 rebook 到就係星期六，因為佢星期四、星期五佢都完全取消晒啊嘛，即係來回都冇啦。最快就禮拜六，好彩俾我 book 到，轉個頭冇買啊！你知唔知啊？跟住咧 book 咗之後咧，咁啊 TUI 咧又我哋食完飯翻嚟咧，因為我擺低個電話，佢就通知我咯，哇！原來將我哋rebook 咗去仍然飛嘅航空公司就係Jack Tour 啦Jack Tour 咧。就從來冇停過飛喎，即係由禮拜六開戰，至到佢禮拜日炸咗個英灣基地，從來冇停過飛。但係咧 EasyJet 嗰啲全部取消晒，就 rebook 咗我去嗰度。咁咧就係有，但係唔係飛Bristol 嗰班機係嘛？即係時間差唔多，都係黃昏6、7點，係飛倫敦啊！倫敦嗰個叫做唔知斯坦斯特德機場，即係倫敦嗰邊㗎啦，係嘛？咁咧。好鬼嘢死遠嘅喎，好啦，去到嗰度之後咧，原來仲要駁巴士就車翻去 Bristol， 咁啊計個條數，如果駁巴士去到 Bristol 已經凌晨過後嘅咯喎，係咪先？咁我點樣約車啊？我點樣翻去南威爾斯啊？你都係半夜三更係嘛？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就係因為年紀嘅問題啊，決定就唔理佢啦，唔理佢之後咧就仍然係保持翻喺EasyJet 星期六嗰班航機咯，因為問題係乜嘢咧？個體力嘅問題。嗱，好似呢次咁樣，我禮拜六翻嚟咧，好 smooth 嘅喎，係嘛？夜晚機啦，係嘛？9點幾鐘機，翻到去 Bristol 12點零鐘，即係夜晚凌晨，係嘛？有車喺度等我，我約咗嗰個司機喺度等我，咁咧車到翻屋企2點幾都散晒。你諗下，如果我即係跟翻TUI 嗰個 rebook 去呢個 Jack Tour 嗰度，真係可能會死嘅喎，真係會到
係嘛？仲要頻頻輪輪，更加就係話個機場可能當時係塞滿人嘅，所以我決定咧就係唔跟嗰邊咯。咁跟住即刻馬上落去咧就問酒店啦，就揾房，咁就住翻嗰間，就係俾多咗700磅到啦，就住多3晚啊。咁基於咧就係因為呢個 EasyJet 咧，佢話係可以咧就係claim 翻嗰啲錢，不過係一個 reasonable price。咁收尾我再睇咧就係話咧，如果你要嗰3晚要係做住酒店嘅話咧，咁如果你想全部 claim 翻晒嘅話咧，你就要住啲3星級嘅酒店咯，即係例如或者嗰啲 Travelodge 嗰啲咯，係嘛？嗰類咯，就有機會 claim 翻晒。但係如果係多過3星嘅，高過3星或者嗰個價錢係比較高嘅話咧，就未必我 claim 翻晒。但係我呢都冇乜所謂啦，係嘛？冇乜所謂啦，咁咪照 book 咯。因為費事搬嚟搬去咧，又好鬼死麻煩，又係年紀嘅問題。因為嗱，我又冇問題嘅，我驚阿陶夫人咧就係即係太過勞累咧，就係我嚟玩啊嘛，係嘛？我哋唔係嚟即係受難走難噶嘛。況且塞浦路斯喺我哋呢10日裏邊咧 Paphos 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市面好平靜亦都冇響起啲咩警號所有人都係如常生活，只不過就係有啲航班嗰啲航空公司 cancel 咗，先引起少少嘅混亂。咁我哋好彩，我就即時當機立斷咧，就係book到禮拜6啦。咁咧就所以咧就呢次翻嚟咧都算順利，最多我住咗3日。咁有網友佢話啦，喂，咁如果你唔驚佢再cancel 你嘅嗰個機位咁，其實我真係驚地，真係驚人哋，我真係驚佢再 cancel。因為點解咧？因為個局勢變得好快噶嘛，所以我每日咧我都要留意嗰個局勢，睇新聞啦，注意網上嘅消息啦。記住啦，注意網上消息，唔好睇華文傳媒啊，千祈唔好睇華文傳媒，睇啲歐美傳媒啦。最緊要睇咩咧？睇塞浦路斯本地嘅傳媒，睇下有咩消息，睇下英國有咩消息，睇下有冇出旅遊警示有啲咩 warning。咁好彩咧就係話咧，由頭到尾英國都冇向塞浦路斯出呢個叫做旅遊警示，即係話咧基本上仍然安全，仍然可以去旅遊，所以 Jack Tour 完全冇停過。好啦，咁你話局勢會變嘅喎，你怕唔怕咁樣？即係譬如話齋，你話安全啫，係咪先？未必擔保啊嘛。咁就要睇埋咧各國嗰個叫做反應係嘛？咁當呢一個英國基地被炸之後咧，咁英國咧已經係戒備㗎啦，增兵㗎啦，就係已經有戰機咧係飛過去塞浦路斯度咧係增援㗎啦，係嘛？而且塞浦路斯空軍亦都係加強戒備啦，希臘亦都派出戰艦同埋飛機嚟支援嘅。法國就派呢個航空母艦啦，同埋咧呢個嗰啲叫預警防空預警系統咧，亦都係嚟到塞浦路斯㗎啦。咁我睇到呢啲咁嘅增援嘅新聞同埋呢啲咁嘅即係軍事調動咧，咁我就放心啦。即係點解咧？因為咧嗰啲飛彈咧或者嗰個無人機咧就唔喺伊朗嗰度射過嚟噶嘛，黎巴嫩嗰度射過嚟噶嘛，喺布魯特或者喺附近嗰度射過嚟噶嘛。咁所以咧即係攔截咧就比較容易啲。咁咧亦都係攔截咗兩架，之後仲攔截咗2支呢個無人機添嘅就喺黎巴嫩嗰度射過嚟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塞浦路斯咧係完全咧係已經咧係處於一個叫做備戰嘅狀態咧，係防衛嘅狀態咧，非常之嚴密啦，係嘛？咁所以我就比較放心，因為我對呢啲國家嗰個叫做軍事系統或者嗰啲叫做戰術或者戰鬥機咧，我係比較有信心咯，所以我就定咗嚟啦。我覺得應該咧好安全啦。同時咧真正咧見到有戰鬥機咧喺我酒店個騎樓前面嗰度咁飛過，見過2次。喺度盤旋飛過，喺度巡邏係嘛？咁咧，所以嚟講咧，就我對嗰個戰局咧，或者個戰況咧，我係保持一個樂觀同埋咧，即係感覺安全啊。咁所以咧，我決定喺呢個塞浦路斯逗留多3日咧，呢個決定咧，我覺得做得都係啱嘅嚇。但係我一樣嘢咧，就擔心嘅咧，就係阿陶夫人咯。陶夫人咧就話啦，陶夫你喺邊度？我喺邊度？即係佢喺邊度，咁就大家喺埋一齊嘅話，咁就
點都冇乜所謂噶啦啊！咁但係咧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要有藥食，因為陶夫人咧係長期服藥嘅，佢要服一啲肝藥之類嘅。有一種藥咧，佢係唔可以斷。咁但係佢今次咧就唔知點解咧，就係只係打得1個禮拜嘅士啤藥嚟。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嗰個行程係受咗超過1個禮拜咧，佢就會斷藥啦。呢個就係大問題，呢個就係非常之大問題。至於係錢銀方面，我同阿陶夫人去周圍去玩咁多年咧，一定係有呢個幾手準備嘅。首先Visa 卡唔少得啦，起碼帶2張啦，係嘛？仲要起碼咧有1張咧或者1至2張嗰個信貸額要比較高先得嘅。嗱，呢個就可以幫助到你咧，都渡過呢個難關。即係例如呢一次咁樣，如果你帶過1000幾百Euro去玩嘅咁樣，又冇帶信用卡嘅，我都冇人冇帶信用卡㗎嘛。但係呢個信用卡嘅信貸額又唔夠高嘅，咁恐防咧就俾咗房租之後咧，可能又冇錢食飯㗎啦，係嘛？又或者如果你有第二啲計劃嘅話，你要買機票飛去第二度嘅話即係避開呢度飛去第二度喺第二度走嘅話，咁你係冇辦法達到嘅，因為你冇錢。所以我通常都帶2張信用卡啦，同埋都帶多少少 Euro 喺身嘅。其實現金帶多少少都唔怕嘅，係嘛 ？Cash is king 啊嘛，大佬係嘛？即係如果你嗰啲信用卡啊，或者嗰啲信用系統啊，咩嗶哩吧啦嗰啲咁樣WiFi 啊各樣或者嗰啲互聯網，因為冬瓜豆腐嘅時候你仲有錢啊嘛。所以呢樣嘢咧，我就準備得好充足嘅，同埋咧自己本身咧都要對嗰個世界局勢咧即係一定要係比較了解嘅。如果唔係就會陷入一個恐慌。好多朋友好擔心我哋。咁我喺呢個咧就係再次多謝大家啦，係嘛？咁即係關心我哋啦，係嘛？咁陶夫人都好感動啊，因為好多咧網友咧都係即係冇見過嘅，係嘛？即係大家冇見過大家嘅，但係咧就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大家溝通嘅時候咧就成為可以講叫朋友啦嚇。咁竟然咧，但係有咁多人關心我哋咧，真係好感恩嚇，即係咧覺得自己咧真係好幸福嚇。咁但係咧個感恩之餘咧，其實我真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喺塞浦路斯咧係非常之安全。嗰幾日嗰10日少嗰3日都知道晒，非常之安全。我哋知道自己咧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嚇。咁咧就係嚇親大家咧，就係真係好對唔住嚇。咁所以就係一定要睇一睇就係嗰個叫做個局勢啦嚇。咁所以嚟講咧，我就好我哋好定嘅，我哋好定嘅。唔怕嘅，我最怕咩咧？最怕咧，阿陶夫人啲藥唔夠食嘅啫。咁好幸運啦，就係嗰個飛機咧就冇delay咗少少啊，但係就冇取消啦，係嘛？咁完全正常咧，就翻到嚟英國。咁你會話啦，喂，咁如果真係有問題啦，嗰啲班機因為局勢嘅問題啦，或者呢個塞浦路斯嗰啲機場各樣，好似呢個杜拜嗰啲咁樣阿聯酋嗰啲咁樣巴林嗰啲俾人炸到垂，連機場俾人炸埋嘅時候，即係冇辦法係可以走得甩嘅時候，咁你點咧咁樣？咁其實咧，如果要去到咁嚴重嘅話咧，咁你真係都冇辦法噶啦，你一定要喺當地嘅直至可能個戰事即係冇咁熾熱或者冇咁勁嘅時候咧，先至係去處理啦。即係譬如你打仗嗰啲真係冇嘅。咁但係如果好似阿陶夫人咁樣，佢冇藥食啦，佢就嚟冇藥食啦，但係你又唔係個機場有問題，只不過係你EasyJet 有問題啫。咁咪考慮下用其他方法離開塞浦路斯啦，去第二個國家。我另外一個所謂計劃咧就係揾飛機咯，揾飛機去邊度咧？或者去土耳其啦，或者去呢個希臘。其實我咧就B 計劃咧就係我話係去希臘咯，或者飛去雅典。我要飛去希臘一啲有國際機場嘅地方，從而就喺嗰度咧就離開希臘啦，又或者喺嗰度逗留多1-2日咯，係嘛？玩多2日啦，先翻去諸如此類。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呢次受個教訓啦。下一次如果再出去玩咧，就無論我都有啲食啲藥嘅，或者陶夫人都好啦。咁咧就係都要帶多啲藥啦。我建議陶夫人咧就即係唔好帶咁少啦，起碼帶1至2個月藥啦，係嘛？即係人生咧，真係咧好難講嘅人生，都要我哋咁樣咧咁樣都係第一次。
俾人取消航班咧，都係第一次。我哋咧嘅人生啊，即係喺呢個旅遊方面咧，其實一路都好順利，一路順利。咁呢次咧就係陰差陽錯去咗塞浦路斯啊。咁就係僥倖咧，就係自己亦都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即係正確嘅選擇啦。叫快刀斬亂麻，真係唔好理佢啦。如果你靠人，譬如你靠啲旅行社咧，咁你真係都幾大鑊噶。好似有啲同喺酒店住嘅朋友都係咁啦嚇，就等其他譬如 EasyJet 嗰個 holiday 嗰啲嗰啲公司假期公司去同我安排嘅話咧，又安排到禮拜3、4走，即係成個禮拜仲要咁樣。但係如可至我哋咁樣靠自己咧，就早3日走咯。咁所以咧出到去一定要鎮定，一定要鎮定，千祈唔好咧慌亂慌張，唔好 panic，一定要鎮定，係嘛？因為咧，譬如你同你老婆啦，或者點樣兩個人好似即係慌亂晒嘅話咧，做唔到嘢。一個人，起碼一個人一定要鎮定，諗一諗點樣做，做咗就唔好後悔。即係話咧，嗱，好似我咁樣 rebook 咗機票，星期三已經 rebook 埋酒店 ，book 埋酒店同埋一間房，算啦，唔好喐啦，唔好喐啦，因為咧一定要睇清嘅形勢。睇下自己係咪安全，咁我哋睇清形勢，自己安全咪決定行翻自己嘅路咯。咁至於翻嚟索償方面咧，就係我就係又係冇乜經驗嘅係嘛，即係大家利是兩水講過係嘛，都係第一次嘅啫咁啊，所以咧就係尋日都搞咗成幾個鐘頭，即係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咧要即係俾錢好快嘅，譬如你買保險好快係嘛？俾錢買飛機票或者買一個旅行嘅 package 好快啦嘛，但係如果你有咩冬瓜豆腐要去索償嘅咧，就真係好慘喎，係嘛？入到個網頁嗰度咧，就好似尋寶咁樣嘅，好似迷宮咁樣嘅係嘛？就算你係保險公司都好啦，咁其實都要兜好多路揾好多 click 好多嘢先入到去咧，就係你適合 claim 嗰樣嘢嗰個 page 嘅咁樣，咁啊始終都揾到啦，係嘛？咁你會話啦，喂咁。打電話去得唔得？其實打電話去係得嘅，咁但係我情願喺電腦嗰度揾啦。大家都應該打個電話㗎，係嘛？呢啲咪大公司係嘛？梗係咧，一開始咧就揾錄音機嚟答你咁樣，又撳好多掣又點有好多選擇搞到頭都脹埋。其實我喺度諗呢啲咁嘅，譬如你保險公司或者航空公司，即係索償諸如此類嗰啲，即係要搞咁多嘢兜個大圈，係嘛？係咪要令到你放棄咧？係咪？即係我覺得係喎，即係如果你真係做到猛做到攰咧，即係話算啦，咁佢死煩噶嘛，係嘛？突然間撳一撳佢又自己跳翻出去喎，又要自己走翻入去咁，諸如此類咁樣，好多呢啲咁嘅問題。我懷疑呢啲咁嘅保險公司或者呢啲咁嘅航空公司，佢真係想你放棄嘅，你放棄咗，咁咪唔使賠咯。所以總結咧，我哋呢一個旅程咧，係愉快嘅，係愉快。塞浦路斯咧係尤其是我哋即係逗留嗰度啦 Paphos 真係值得去玩。好好玩，啲人好好，治安好好。有網友擔心我哋，哇！你哋咁大膽嘅，睇我啲片好似冇乜人噶嘛？你哋夠膽行，其實有人嘅，啲人係喺鋪頭裏邊嘅。雖然冇生意啫，就鋪頭裏邊都有人，有員工有老闆，係條街冇人嘅啫。咁同埋咧，因為我哋咁多年嚟嘅經驗咧，我哋係感覺到嘅，我哋係知道嘅，我哋去玩嗰個地方咧，治安好唔好？所以嚟講咧，就係主要靠經驗啦。咁塞浦路斯Paphos 呢一笪地方。佢點咧？治安好好，非常之好。人亦都友善你話至於嗰個使費咧，亦都唔高，唔係太高係值得去旅遊嘅一笪地方嚟嘅，非常之開心。咁我哋咧就係有多咗3日假期啦。咁可能就有上天咧就賜俾我哋啦，係嘛？咁你希望我哋咧就係多3日去休息係嘛？多3日去攤頭，咁就唔好咧翻到嚟咧。就係即係病或者各樣啦，咁我哋翻到嚟講咧，就係都感覺都相當好冇話作病咩成，係比較攰啫。咁咧就係一路以嚟真係多謝大家一路跟進我哋嘅情況啦，同埋問候我哋啦，係嘛？咁我哋好感恩好多謝大家嘅關心關注。咁亦都希望以後咧即係大家亦都多啲關注我哋呢個 channel 令到我哋呢個 channel 咧能夠繼續咁去成長唔該晒。咁記住大家麻煩你哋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我 share 埋出去啦最好，可能嘅撳埋個鐘仔，唔該晒。